漫步》逢星期一至五六点至八点，主持啤李林康正，同你分析时事，狂追猛打。好，翻嚟咁啊，系9月20日嘅《啤李漫步》。哇！琴晚咧，因為我要睇深夜嘅閪波啊，屌真係0-0，阿仙奴真係作下呢個亞特蘭大咁啊，結果就唔係太差嘅，咁但係咧，真係咧係啊，但係真係好眼瞓啊！咁你有，但係又合理嘅喎，我覺得又合理嘅喎。咁如果你諗翻阿仙奴喺即係呢兩屆喺歐戰嗰、那個表現咧，琴晚都算係踢得唔錯㗎啦。咁又冇咗阿奧迪哥特，咁又有神救係嘛？咁啊話曬嗰隊都係歐霸杯冠軍嚟㗎嘛，講少啊！你睇下琴日利華古筍輕，利華古筍輕輕鬆鬆就贏4粒啦。巴塞都輸波啊！係啊，巴塞輸波啦，咁巴塞輸波好正常㗎嘛。我因為從來都唔覺得巴塞好波過，即使佢即係喺美斯時代啊，即係有咩地上最強咁，我都唔覺得佢好㗎。咁但係啲人又唔過去打，咁你冇諗辦法啦。OK， 好啦，咁啊都講下啲新聞先啦。今日我反而收到一段好撚好笑嘅新聞啊，就係阿 Trump 咧。在 Fox 度接受訪問，咁唔係講乜嘢喎，講即係51區喎。啊，講 UFO 嘛。係啊，講 UFO 喎，咁佢又唔直接講，佢冇直接講，淨係話咧啊，人哋同佢講，佢有幾個好 handsome 啊，話好即係比 Tom 個老師仲揾 handsome 嘅人同佢講啊，話見過啲啊非圓形嘅飛行物體啊，飛得快過佢哋 F-22 4倍 ，F-22 好撚快噶啦嘛已經。咁啊就佢又冇話正面去承認，係啦，嚇，即係正面去承認話係有冇外星人又點樣 ？OK， 咁事實上你話呢啲嘢係講唔講得嘅咧？即係而家近排啊好多傳言啦，即係傳言話點解有啲嘢唔解密啊？譬如 JFK 嗰啲嘢啊，咁你話當日而家講出嚟就係話係阿蓬佩奧叫佢唔好講噶嘛，啊大撚鑊噶嘛 JFK 單嘢，咁而家。嗱呢個小金乃迪又真係埋咗班啦，咁佢如果真係再當選嘅話，又會點樣呢？係咪真係解唔解得密呢？啊咁所以咧嗱，今日有即係又有知情者話咧，其實而家起碼有5個 group 話想攞佢名嘅 ，OK， 咁但係喺呢個咁嘅情況底下咧，竟然咧嗰、那個特勤組啊，個保安咧話即係話未必我哋做唔到咁盡喎、啊，大佬。主要佢連安排人手資源都唔夠。屌你係唔安排定係唔夠啫，老實講係嘛？即係咁啊，唔緊要啦嚇。即係呢個世界上，我有陣時我見到好多網友咧即係有啲我啲網友譬如話，我係一定我即係一定係咁講過啲人話。2016年我係支持阿 Trump， 2020年我都支持阿 Trump， 但係而家我唔支持啊，點解啊？就啲阿蕭生 feel 啊，因為佢係同阿佢話同阿習近平 friend， 同金正恩 friend， 同阿普京 friend， 即係。唔係你要唔支持佢咪唔支持佢咯？你講埋呢啲咁嘅無謂嘢，但係撳得佢哋最勁嗰個特朗普。唔係咯，唔係你講埋啲無謂嘢，上台真係放生曬。就拗兩句，成日拗一兩句説話出嚟。喂，人哋啲講嘢風格係咁樣，屌你！只要拜登學咁，你講到好撚勁啦。唔係嗰度好撚勁，做到乜嘢咧？伊朗幾撚串？唔係啊，普京仲要打埋烏克蘭。喂，嗱老老實實講，嗱你好似話而家啲左膠啦嚇，譬如呢單嘢以色列咁樣啦，科技事件啦。喂，咁你話有冇效咧？我覺得非常有效喎。就搞佢人心佢喎！喂，我覺得非常有效啊！仲話佢今次啊，你哋做咩針對平民質評你佢老母？屌你用得科機，喂用得代得住個科機。嗰啲科機係真主黨派俾自己代嘅，即係代得住嗰個科機一定係咩咧？雖然有細路女，佢死咗嗰個係慘嘅。咁點啊？喂，咁你都點都好過你地面戰啦，或者梗係啦，死咁多平民。喂，已經係即係係好低嗰個傷害嚟嘅。爆炸佢程度嚟使爆佢咁多部咧？死亡死亡嘅人數，相對人哋嗰個炸藥唔算好強。因為點解咧？你始終喂屌好撚少嘅啫，如果唔係會 check 到咧。不過就好撚大鑊，因為多數都係擺攞油或者擺褲袋㗎嘛。你而家搞到你咩都唔係啊？喂，屌你老母真係唔撚夠姜啊！喂，手提電話又咩啊？手提電腦又唔敢用。喂，你咁搞法，連第時遲啲人連戴副眼鏡都驚啊！你點撚知副眼鏡會唔會個支筆咧？係啊，屌你！點知有冇炸藥啊？喂，呢啲咪 OK 咪嘅黎巴嫩把口死唔撚瞓巢，還拖咯！伊朗屌你還拖打仗啊，快撚啲啊！唔係快撚啲啊！喂，屌你乜你成日鳩噏，其實就屌你乜包括阿老蕭，屌你乜成日話烏克蘭，咁你想點咧？喂，打撚謝佢咯！而家屌你冇講咁多嘢。就炸金莫斯科就同佢搏一搏，屌你妈！70亿人，我觉得最好啦。你又唔捻够姜，咁点啊？继续打，系咪继续打？
喂，而家我唔撚理啊，邊個輸贏啊？喂，阿春話有辦法，一個電話搞得掂嘅，咁你都要停啊件事情。嗯，雖然唔知係咪真係搞得掂，係咪唔知啊？咁但係起碼佢會咁講喎。而家你哋想點啊？你講到好撚漂亮，咁結果係咁喺度泥沼。其實講嚟講去，你問我，好多人咁講，我都唔想相信。喂，做乜揾水咯？幾撚多人揾水啊？包括烏克蘭，包括美國。喂，你今次啊，你真主黨啦，入邊冇鬼冇貪腐啊，亦都唔會有事啦。你自己做檢測嘅，你自己買嘅，自己訂嘅，自己揀嘅，屌一定啦，唔撚使講嘅呢啲。OK， 好啦，咁我哋講下呢啲新聞先啦。嗱，大陸咧，嗱近日咧有兩單新聞，我就當然我哋咧作為即係一個和平嘅支持者，我哋梗係希望唔好有醖釀到咩事啦。咁啊，都係極其重要嘅。咁第一單就唔使講啦，係嘛？當然喺個日本兒童深圳遇襲網啦。嗱，我都費事睇嗰啲，你知啦，好多黑中國爭嗰啲媒體啊，好撚爭中國嗰啲媒體咩大紀元啊嗰啲，我都費事睇嗰啲啊。大紀元唔算好負責。唔係啊，因為點解咧？唔係爭中共啊，因為點解咧？佢哋可能有 bias 啊嘛。我就信日本人係爭江派啫。我就信日本都唔係㗎啦，而家佢係中共都嚼㗎啦。江派就固然係啦，習派佢都嚼㗎，而家係嘛？喂，我屌你老味，你我就上翻日本媒體睇嗱，我真係唔知點收貨啊！因為點解咧？你畢竟咧，你唔好睇嗰啲政客啊，你睇嗰啲民眾啊，喂喂，而家全部我琴日講㗎啦，全部要斷交啊，全部要撤離啊！嚇！旅遊禁斷啦、啊！旅遊禁斷嘅意思，我唔知佢講緊唔撚去中國旅遊啊，定係唔撚好俾中國人嚟嗱、啊？當然佢哋係知道嗱、啊，一個有理性嘅民族，即係好似我哋偉大嘅中華民族咁，係亦都會有人知道，喂，唔能夠怪曬全部中國人，係咪？即係中國當然都有人會知道，唔能夠怪曬全部日本人，但係嗰種情緒，你畢竟係真係會滋生噶嘛？點解咧？一而再，再而三，唔係第一鑊噶咯喎。嗱，我哋喺度亦都唔想嘥太多時間啊！你今次喺上面喺大陸咧，特別係咧北方啲啊，都仲有零星，我唔係話冇啊，仍然係有殺得好嗰啲咁樣嘅咩喎？有梗有啦。嗱、啊，深圳咧就好多民眾去自發悼念，又送花又剩。咁啊官媒就即係唔係點影啦，即係盡量唔影啦。亦都嗱，官媒咧嗱，呢、這個我即個態度，我覺得好奇怪。你外交部話上次就偶發事件，胡咩嗰個胡文芳啊，胡月平啦，即係過身嗰個異人啦、啊。上次偶發事件，今次問佢啊，都係一起事件，全世界都會有。又係個別事件。又係真係你真係信？你真係信？喂！呢啲係要非常喪心病狂啊！喂，我淨係想問，我又再問多次，上次懟冧啊胡月平啊，胡友平嗰條友而家點樣？究竟係點樣？而家個我真係你話喂，而家喂揾緊證據去告佢啊，都得㗎，俾個講法嚟。而家嗰條友點啊？定係喂放人啊？前門拉人，後門放人啊？唔係咁離譜啊嘛！啊，好啦，如果呢一單。又是偶發，又是一起個案，即係一單嘢啫，唔好去政治化。佢能夠唔政治化咩？因為而家唔好講話日本啲媒體，日本即係嗰啲岸田文雄啊、以航嗰扎官員講話，你長期以嚟嗰種仇恨化，而家喺深圳悼念呢一個十歲男童嘅深圳人咧，高喊反對仇恨教育喎。反對所嗱，深圳人嗌出嚟嘅，好嘅。咁你自己外交部愛一起事件，你自己我仲要刪文啊？喂，刪咩文啊？因為之前嗰幾日咧，啲媒體啊，例如呢個財新網啊、鳳凰網啊、第一財經環球網都有報導呢單嘢。而家全部咧嗱，譬如鳳凰網話，深圳日本人學校一小學生遇襲 delete 咗，淨係留低外交部證實。深圳日本人學校十歲學生被刺傷，嗱，深圳日本人學校十歲學生被刺傷同深圳日本人學校一小學生遇襲咧，係兩樣嘢嚟嘅。嗱，呢個都算好啦，都留低個鳳凰網係嘛，都留低一個深圳日本人學校十歲學生被刺傷。第一財經報導嘅所有關於呢個深圳日本人學校一名學生被刺傷嘅文章咧，全部 delete 曬，環球網全部 delete 曬。喂，咁你究竟你係抱一個咩態度咧？
即係中國。喂，你成日話喂，我哋堅決又要維護日本人啊、外國人民嘅自由啊，要保護佢哋啊，做過啲乜嘢？喂，正常嚟講喺呢單嘢入邊啊，第一時間要出嚟係正式道歉。就算你話佢官方唔道歉啦，慰問賠償啊等等等等啦呢啲嘢，喂乜都唔做，又掠過去，然後又唔知幾時，又有條傻佬，或者唔係傻佬啦，唔知你用點樣去即係判。即係斷定嗰個係傻定唔傻啦，又去諗，又去諗有咁點啊？嚇！喂，有啲人諗住我係為我係仇恨社會啊！嚇！屌你，我連中國人啲小學生殺，喂，還掂殺中國人嘅小學生，就殺日本仔啦！哦，屌你老母係，我真係唔知啊！唉，屌你咁樣，真係你話你咁樣搞法咧，你遲早咧嗱，你話採取一切確保在華人在華外籍人士安全咧，你遲早咧。我哋真係唔知啊，希望唔會啦。即係個反噬嘅咩叫反噬啊？唔好話人哋要殺翻你走咯，我都冇安全感，係嘛？唔需要結合埋你嗰啲乜嘢消費力倒退啊，唔需要講嗰啲啦，個市場萎縮啊。如果你搞到排華，喂，即係好似嗰啲伊斯蘭教徒去到全世界係咪都會俾人喂而家會㗎嗰啲目光。咁如果你中國人因為越多呢啲嘢，實會啦。可能會隨時會係咁。因為點解啊？因為你個政府你唔肯去認巢。嗯。O、okay, K， 你有時啲嘢其實喂每一個民族、每一個國家、每一個即係咩都會有好人壞人，有傻人。嗯。我哋要面對噶嘛？你使乜啫？唔好講乜咧，唔乜咩啦。或者深刻有一日，連我哋去日本都俾人哋秒。喂，人哋唔識分你咁多啊，大佬。分唔到啦，好多依家。係咪啊？啊！屌你老味，特別係香港。嗯。早幾年我哋仲會話啊，我一去到講話啊 ，Mr. Wei coming from Hong Kong 啊，都好似有啲唔同嘅待遇。喂，或者而家人哋因為點解咧？喂，由以美國為首啊嘛，都將你視為一個中國其中一個城市啦。咁慢慢，你哋嘅待遇去旅行啊，都可能會受到影響。我上次去咗，依家好多我哋啲人都分唔到Mainland China、Taiwan。係分唔到啦，咁你哋係 Chinese 嚟噶嘛？又係用嗰個文字係嘛？好啦，另外一單嘢咧。就應該大家有睇到咧，就係9月13日，你記住啊！嗱，9月13日，今日21個禮拜前啫。中共人大常委宣布喎，漸進式延遲法定退休年齡。嗱，我就唔複雜咁講啦，好簡單咁講，由出年1月1日開始，逐步將男職工嘅法定年齡由60歲延遲到63歲，女職工、女幹部咧就由55歲延遲到55歲到58歲。二五年後啊，2030年1月1日開始咧，領取養老金嘅最低繳費年限咧就逐年提高。嗱，而家嘅繳費年限咧就每年提高6個月，而家咧就由15年啦，直至去提高到20年啦。簡單啲講，你咧即係話我35歲先開始，我42歲，啊42歲都唔得喎，20年啊，係啦，譬如我女人。42歲開始俾呢啲年金，喂，我俾到55歲，咁我42到55得13年啫喎，唔得，你俾嗰啲冇撚用噶啦，因為而家以前係要俾15年啊嘛，13年梗係唔夠啦，而家要延到20年，加到20年，咁喂我如果我42歲先至出去做嘢，又俾咗13年，唔通我冇得攞？唔緊要，你一次過俾埋我7年就得啦。咁首先係延遲退休，好啦。喂，最大鑊就係屌你老母！喂，你延遲退休，你越延得遲咧，大家諗下，如果你而家男人由60歲延到63咧，你本來60歲，我當你有80歲命，你有20年攞啊嘛。嗯。咁我得翻17年，我條命唔會長咗噶嘛。你供嗰啲佢勞保又供嗰。而我又供多幾年喎。係啊。攞又攞少咗喎，而佢喺9月13日突然宣布嘅喎，中間冇做過任何即係諮詢啊等等喎。好啦。長話唔講，咁當竟然咧係全網反對，所有都屌。嗱最簡單啦，特別係啊，70後嗰班，即係話哇最撚大鑊，因為你自己計數啊嘛，因為70後而家40零50歲啊嘛，佢話哇我又冇上福利房，我哋又冇得粉分，生二胎又唔撚得，而家仲要整個延遲退休，啊好啦，咁我有啲網友大致就係話咧，喂。屌你個政府徵税無限制，中意攞税就攞税，
壟斷土地收益，中意賣地就賣地自肥。OK， 而家咧好啦，嗰陣時喂又話生一個好啊，因為點解啊？屌你老尾咩？嗰陣時人多啊嘛，然後咧即係獨生子女好，政府來養老。嗰陣時有句咁樣嘅説話喎，我都唔撚知啊。嗱，生一個得㗎啦，誒養兒防老唔使嘅，政府有年金啊嘛。OK， 好啦，而家好啦，真係要養老責任嘅時候咧，以後話喂我哋而家要學習西方，要延遲退休，喂。大佬，喂，無限養老責任，唔通呢個唔係中國特色嗎？即係諸如此類咁嘅嘢，好分雜啲聲音。但係結果咧，今日咧 ，OK， 應該係琴日啦。國務院舉行呢個實施漸進式延遲法定退休年齡工作動員部署嘅視像會議，李強、丁薛祥等人咧，喂，呢啲政治局常委嚟喎，出曬嚟。李強講乜嘢？他說要求各區各部門要提高政治站位，把思想和行動統一到黨中央的決策部署上，確保平穩實施落實到位。即是說即使反對聲音這麼大，都一定要繼續推。之前呢有很多政策呢，譬如我早個排咪話啲樓要整個唔知乜撚嘢，即係咩維修咁嗰啲嘢嘅，都即刻收工，嘈得緊要啊嘛。呢、這個而家唔係。要各部門要政治站位，一定要落實。咁大陸啲民眾啊，仲大鑊啦！一定要落實咁撚硬頸，連李強都走出嚟咁講喎。咁即係好明顯顯示係乜嘢？咦？唔通？因為嗱，之前咧，中科院講過噶，喂，如果繼續咁樣落去，養老金恐怕到2035年，即係佢今其實11年嘅啫，就會喂。耗盡噶咯喎，咁其實大陸好多即係民眾咧，已經覺得哇，屌大撚鑊喎咁樣，咁尤其是而家後生70後啊、80後啲，哇！我如果供緊，你2035年耗盡，我屌你講嚟做乜撚嘢啊？嗯 ，OK， 嗱，而家你咁樣，喂，無論如何要繼續去，一定要推呢個漸進式延遲法定退休年齡，喂，咁啊更加恐懼啦，人心惶惶啦。好啦，然後政治要站位，要企叫啲。叫啲幹部，即係話一定要硬推啦。咁啊，更加會懷疑，喂，係咪冇水啊？係咪冇錢啊？唔使懷疑。OK， 好啦。咁對我哋香港嚟講咧，咁我就真要問啦。喂，我哋而家啲人喺度打算盤喺度計嗰啲啊，咩外匯基金啊、外匯儲備盈餘啊等等嗰啲啊，你咪計咯。咁究竟喺咪度啊？哦，嗰啲都幫唔到你幾多。咁亦都當然係幫唔到佢幾多啦。咁你點搞啊？喂，嗱，老實講，而家你變咗咧，後生仔咧喺咁嘅情況底下咧，你諗下喎，而家咁樣，佢更加躺平嘅咯喎，個最低要求生活，你真咬佢唔撚食嘅喎，咁到時點啊？係咪躺平刑事化要？喂，我真係唔知點算。嗱，呢兩單嘢咧，嗱，堅半步不退啊，因為點解？可能真係冇啊。梗係唔退啦，大佬佢真係冇錢啊！真係冇啊！啊，唉、哎，你話大唔大鑊啊？你反對得去到邊？誒、哎，所以佢咪召佢嚟咯。話站位站政治站位，但係又咁講喎。你老實講，你最慘就係佢啲幹部啊、高幹嗰啲，佢又冇縮喎，仍然係咁樣俾法喎。嗱，我唔好講嗰啲話，一個政治局常委一年使2億，唔好講到咁極端啦。喂，你而家～每年嗰啲咁樣嘅所謂年金啊，喂，80-90%係俾啲幹部攞咗喎。咁你公務員都少咗好多獎金嘅。啊，咁你真係好撚大鑊喎！休息陣。